Hello，大家好，我係 CL。今日咧，我就會用玩具槍玩家嘅身份同大家講解一下嚟緊2日後會推出市場嘅玩具槍，就係 VFC Umarex P7M13。好，未講 VFC 呢支槍之前咧，講講其實90年代嘅時候 MGC 就已經出過一支 P7M13。嗰陣時其實已經係非常之靚，因為佢哋淨係用相片就已經可以畫到呢支槍出嚟。咁當然亦都有少少地方唔係好啱嘅，係啊，嗰就例如出架闊咗啊、大咗啊，持後準星又唔啱啊，跳殼位咧又已經向前褪咗5mm啦，已經唔啱啦嚇。OK， 咁動作分盤上面亦都唔係 perfect 嘅，亦都唔係同真嘅 P7M13一模一樣嘅。好啦。咁亦都就係話，例如 MGC 嘅時候，呢支 P7M13咧，你會見到打開個煲嘅時候有個 gas tank 喺度啦嚇。咁呢啲咪就係令到大家唔係覺得唔係好 perfect 嘅嘢啦。好啦，咁不過而家咧，大家期待已久嘅 VFC P7M13 2日後7月15號就會推出亞洲市場。好，等我講講呢一支用咗好耐時間去研發同埋去改良，令到而家做咗一支完全係perfect version 嘅 P7M13俾大家。好啦，咁呢一支槍咧，好，第一樣嘢個 size 係同一支真嘅 P7M13一模一樣，重量亦都非常相似。好啦。第二樣嘢，呢支 P7M13 上身下身係用 die cast 出嚟嘅，係啦，鑄模出嚟嘅。咁不過鑄模之後咧，每一件上身或者下身都係 CNC 行一次就係攞過一次，所有嘅紋啊或者係slide serration 啊字啊，所有嘢全部都係 CNC 出嘅。咁所以咧係好靚好精細。係啦 ，OK， 好靚好精細。好，跟住咧，仲有一樣嘢咧，其實今次 VFC 咧所做呢一支 P7M13咧係非常之抌本嘅。咩意思抌本咧？其實全支槍所有零件都係鋼做嘅。OK， 無論前後準星啦，呢啲掣啦，入邊啦，槍身入邊啦，連最細微嘅跳殼彈殼鈎啊！OK，extractor 呢個位置呢粒嘢咧都係鋼做嘅喎。好啦 ，function 上面亦都係同一支真嘅 P7M13係一模一樣。OK， 好啦，咁咧佢個 slide 咧其實嗱呢個咧其實就係 P7M13 嗰個 safety 啦，係咪 ？OK， 好啦，咁如果你要 slide release 嘅話咧，其實係撳呢個位置就已經係可以做到嗰個 slide release 㗎啦，係啦。咁同埋佢其實個 safety 就喺呢度。如果你唔係握住支槍嘅話咧，你如果唔係咁樣壓實支槍嘅話咧，根本上咧支槍咧係打唔到嘅。嗱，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嗱，如果我唔壓住咧，其實係打唔到嘅，係冇晒反應嘅。好，壓住，你會見到個 trigger 喐咗向前邊，其實係開到槍㗎啦。之後係啦，就係咁啦，係咪啊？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同一支真嘅 P7M13係完全冇分別嘅，係啦。咁咧，好啦，我不如打開俾大家睇下入邊內部先，好嘛 ？OK， 好。咁咧，如果你要拆開個 slide 係好簡單嘅啫，只需要咧撳住呢度呢粒掣，呢粒圓形掣。咁跟住之後咧，就向上呢度呢個位置咧。拱開佢就得㗎啦，係搞掂，係啦，咁就打開咗啦。好，入邊內籠全部零件全部鋼嘅 ，OK， 全部鋼嘅，所以係非常之襟用呢支槍。第二樣嘢，佢呢條不鏽鋼外管 fixed barrel 嚟嘅，咁所以係非常之準嘅。你支槍管根本上就唔會喐嘅。好，另外仲有一樣嘢非常之細微嘅。就係嗱，你會發覺呢度咧，呢度黑色呢一嚿
係啦，呢度呢一嚿，呢嚿其實咧就係個 slide stop 個位置啦，即係 lock 住個 slide 個位置，佢亦都係用鋼做嘅呢個。咁所以咧，大家唔使擔心話，哇！我會好快會唔會打蝕咗，跟住又 lock 唔到 slide 㗎咁樣，係啦，佢哋亦都係幫大家去諗得好仔細，關於呢一支 P7M13。好，咁另外咧，仲有個小彩蛋嘅，咁咧就係、其實咧嚟緊咧，佢亦都會出咧 VFC 咧已經出咗，已經係做好咗㗎啦，就係、一個 dummy 嘅 gas tube。就俾你另外再加上去喺呢度呢個位置，同一支真嘅 P7M13就一模一樣嘅，睇落去係啦。咁呢個咧亦都可以係後期購買啦。咁加埋落去咧，就個外觀上邊咧就同一支真嘅 P7咧就完全一模一樣啦。個感覺亦都一模一樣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一個 H&K 嘅 fans 嘅話咧，呢一支 P7M13咧，我覺得你就完全唔可以錯過，因為咧。亞洲區咧就會喺7月15號啦，就後日咧就會開賣㗎啦。咁先到先得啦嚇，搶唔到嘅幫你唔到啦。OK，下次見，拜拜。